各位觀眾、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萬城 Tommy。Total Budget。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就係講萬城嘅故事。講車、講巴士，亦可以講生活。係啦，大家除咗可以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and comment，鍾意嘅話可以用 Super Thanks 去請我食杯雪糕。又或者請我飲杯咖啡都得㗎。仲有睇廣告支持我哋。好啦，大家一齊嚟睇片啦 Let's go。各位觀眾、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萬城 Tommy。Total Budget。你唔識中文啊？係啦，嗱，咁我哋咧今日係4月嘅復活節假期喎。咁啊，放假之前咧，咁啊 Aaron 咧喺學校攞到啲咩嘅高分啊？邊一科嘅高分啊？數學咯。數學。咁啊，又訪問下阿 Aaron 啦，你其實中意讀咩科目㗎？喺學校？Science 同埋數學咯。Science 同埋數學，點解中意嗱？兩科分開問啦。首先，第一，點解中意數學咧？因為數學佢有少少難地，即係好似即係有多啲嘢你 think 咯，即係點講咧？即係佢要 solve 啲 problem 嗰時要諗多啲嘢咯，我中意。哦，即係你可以運用你嘅頭腦係咪？係中意 challenging 啲。我中意 challenging 啲，係啊！而家 Aaron 咧開始講嘢咧，半英文半中文噶啦，因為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係咯，小朋友始終嚟到英國，佢學習嘅英文嘅機會係多咗好多，但係真係用中文嘅機會咧就相對上少咗啦。哦，即係你中意一啲 challenging 一啲嘅科目啦，或者一啲議題啦，又可以俾你用腦。咁使唔使背乘數表啊？仲？唔需要，因為我哋已經識咯。因為你已經識，係你以前都識乘數表嘅，都背得幾叻。咁好啦，另一個問題就係、是、你點解中意 science 咧？因為 science 好多嗰啲experiments， 即係好玩。實驗係咪啊？係。喂，你玩過最開心嘅實驗係咩啊？你望住鏡頭講得噶啦，唔使望我。好多嘅，但諗一個啊！你最中意或者令你最開心嗰個實驗係做到啲咩？我整咗個 parachute 咯。咩嚟㗎 ？parachute 即係嗰啲降落傘。哦，降落傘，OK 啊，好好喎。咁嗰個降落傘係用乜嘢質地做？係紙啊、布啊、啲膠袋定咩啊？有一種薄薄地嘅紙，之後啲繩，你可以揀啲你需要大張嘅紙啊、細張嘅紙啊，即係定係 rectangle 呢個字啦。rectangle 即係長方形。係啊。係啦。嗰啲紙啊，定係即係好多其他唔同嘅 shape 嘅，之後同埋有啲嗰啲叫咩咧？繩係啊，繩之後佢有啲長嘅，有啲短嘅，你揀咯，即係睇下邊個咁我哋有好多組嘅，之後睇下邊個 last 得最耐咯。哦，即係你要同人合作一齊整嘅呢個。係啊。定係自己一人整一個啊？合作整嘅。合作整嘅，咁你點樣試嗰個降落傘啊？我學校有嗰啲 ladder， 即係梯係啦，即係就擺落嚟之後，佢慢慢跌咯。即係揾個小朋友爬上去定老師爬上去啊？老師。哦，老師爬上去係咯，安全起見啊，揾個老師爬上去，然之後喺上面跟住放手，咁啊跌落嚟啊嘛。咁綁住嚿咩啊？公仔啊定係？係一個 blue tape。blue tape， 哦，嗰啲黐嗰啲膠係嘛？哦，咁呢一個 experiment 即係實驗啊。俾你學到啲咩？要帶張嗰啲紙去，即係嗰啲叫咩 ？air resistance， 即係佢可以空氣阻力。即係佢慢慢就會即係我唔識點講。我明啊，即係嗰啲空氣嗰啲阻力啊 ，resistance 啊嘛，即係阻擋佢嘅力下降嘅力量啊嘛。即係越大張嘅紙，佢嘅阻力咧就越高。係。咁所以佢會慢慢跌落嚟啦。係咪咁嘅？啊，係啦，就係咁啊，學到嘢喎，就係。好，我哋頭先就問咗阿 Aaron 咧，喺學校中意學邊兩科啦，就係中意數學啦，同埋 science 啦，因為兩個科都有啲 challenging 嘅元素俾到你，係咪啊？一個可以做實驗啦，一個可以俾你solve 嗰啲 problem，即係解決問題啦，數學係嘛？咁你都幾叻喎，真係。咁就
啊，又講翻啦，而家係放假啦，放復活節㗎。我哋去咗邊度玩咧？仲記唔記得？講翻上個星期先啦，我哋玩咗啲咩啊？我哋玩咗機動遊戲，同埋我哋行咗山，同埋踩咗單車。之後今日我哋去嗰個小型賽車。係小型賽車。係啦，咁一陣間咧，我哋片尾嘅時候咧，會播翻呢啲一少少嘅花絮啦。咁啊，我哋問翻啦，第一日我哋去咗玩嗰啲機動遊戲啦，即係喺英國咧，好多嗰啲臨時啊，嗰啲即係喺啲大嘅公園裏邊咧，會有啲臨時嗰啲機動遊戲嗰啲我哋叫 Fun Fair 啦。咁就好多區都有嘅，咁我哋呢一區都有嘅。咁就當然啦，唔好期待好似海洋公園嗰啲咁規模啦，真係好多都係臨時搭建揾架拖頭拖嚟嗰啲咧。咁你最中意玩嗰個係邊一隻遊戲啊？我最中意我唔知咯。啊，佢係冇名嘅個遊戲係，但係佢點玩啊？係即係咁，好快咁轉咯。係咁轉喎。你有冇暈啊？轉到啲暈啊！但係你玩咗2次喎，你就好中意嗰個遊戲喎，係嘛？嗯。佢俾到啲咩感覺咧？叫咩咧？即係你個心 feel， 即係離空。哦，離心力係咪？係離心力 ，OK， 即係你中意嗰種離心力嘅感覺係嘛？嗯。所以你玩咗2次咁多。嗯。咁就係啊，嗰個其實遊戲係冇名嘅，我都唔知道叫咩名。不過大家一陣間可以睇片睇到轉。我企喺樓下，即係我企喺外邊拍嘢咧，我淨係睇住嗰個遊戲同埋阿 Aaron 同埋啲細路喺上面轉咧，我都暈暈地啊！真係啊，同埋喺 Fun Fair 嗰度咧，你仲學到一樣咩啊？我教你玩遊戲之前要買咩啊？嗰啲 coin。係啦，買嗰啲 token 啊，嗰啲代幣啊。咁你學識咗啲咩啊？買 token。學咩啊？要俾錢同埋。收錢，找錢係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咧就全程咧，我淨係俾咗10磅佢哋啦，即係 Eunice and Aaron 啦，每人10磅啦。咁啊，佢哋自己決定去買幾多代幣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買嘅時候我唔需要同佢，即係我唔需要教佢哋點講噶啦。佢自己去學習去俾錢買嗰啲代幣同埋找錢。咁當然我會喺側邊睇住。個過程啦，找得啱唔啱啊？等諸如此類咧，即係等佢哋做一個小朋友可以做一個叫咩買賣唔係 responsible 買賣啊，找錢啊嘅過程啊，計數啊嘛，同埋你要計數噶嘛。係。你唔係一次過買晒independent 係 independent 係啦，即係學習少少獨立嘅生活啦。因為你唔係一次過買晒十磅嘅 token 噶嘛。即係譬如你買咗3蚊，佢咪要找翻7蚊俾你嘅係嘛？就係你要識計呢啲數，你同個 Eunice 都當然係計得啱啦。好啦，第2日去踩單車喎，我哋首先係踩個單車，然之後去到一個都唔係叫公園嘅，叫行山徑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叫行山徑啦。你好中意嗰個行山徑啊？點解啊？我唔知啊。因為好似個森林咁，但佢細細啲嘅森林。係啦。係真係細細地嘅森林嚟嘅，就其實嗰個真係我哋都可以叫佢做森林嘅，不過係細細地咯。咁就啲樹好大好高棵，即係好高啦，好大棵嘅，同埋都有條河仔啦，叫做係咪啊？同埋你中意嗰度做緊咩啊？有吊頸繩咯。嗰條繩唔係吊頸嘅，應該我估係啲以前啲細路咧箍咗上去攞嚟玩揈嗰啲千秋啊。即係攬住條繩揈出去嗰種咧，唔係吊頸繩嚟嘅，冇人喺嗰個位度吊頸嘅，不過似吊頸繩啫。咁啊玩咗係咯，行下山啊，踩下單車咁今日就去咗玩小型賽車啦。同埋 Eunice 啦，同埋佢啲朋友啦，同埋我自己都落場啦。不過 Aaron 今日就話唔想玩小型賽車，咁啊佢又好好喎，都肯跟埋我哋一齊去參與啦。同埋你唔玩小型賽車嘅時候，你做緊乜啊？你幫手睇電話咯。除咗睇電話之外咧，你幫手做過咩啊？幫手影相。係啦，幫手影相同埋錄影少少我哋嘅賽車片段啦，同埋。都好幫手喎！你係幫手睇住我哋啲財物啊，
擺喺度噶嘛，嗯係嘛？咁啊好叻啦，咁啊所以呢個復活節咧，大概咧就係我同 Aaron 同 Eunice 玩咗呢幾樣嘢啦，因為始終我自己都要有翻工嘅時間嘅，咁啊小朋友咧就放成差唔多兩個星期多啲，因為你禮拜一、禮拜二仲放噶嘛，係嘛？唔係啊，係禮拜一同禮拜五啊嘛。唔係嚟緊嘅禮拜二先翻學啊嘛，你係啊。係咯，所以係放咗2個星期加多2日咯。哦，係啊。係嘛？咁啊即係10幾日啊？計唔計到啊？2個星期加2日。16。係啊，大聲啲講啊！16日咯，你計啱噶啊，係啊，16日啱，係啊 ，very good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嘅呢個復活節假期咧，就係嚟到呢一度啦，同埋咧呢個復活節假期咧，好陽光啊，出邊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要好好珍惜同埋咧享受呢個英國嘅而家未叫夏天，春天啊！我哋仲見到有啲櫻花樹㗎嘛，同埋好多 bees。嗰啲唔係叫 bee， 嗰啲叫懵啊嘛。唔係，好多 bees 同埋 wasps。係啦 ，wasps 係啦 ，bees 你有見過咩？我哋見嗰啲唔係叫 wasp 咩？係 wasps。OK。唔係，有一隻我哋去食嘢嗰時，有隻好大隻嘅 bubble bee 喺阿表瑩面前，之後驚死咗。喺花園嗰度。唔係，我哋食嘢嗰時。我哋食嘢喺邊度食嘢啊？啱啱先。我頭先我哋食飯嗰度有蜜蜂咩？唔係，即係我哋等入去嘅時候，等入去嘅時候，你攞眼鏡。哦，明白，係咯。餐廳裏邊就冇蜜蜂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同觀眾講聲拜拜啦。拜拜。啊，唔記得咗講添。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嘅朋友，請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and comment。喜歡支持我哋嘅朋友，亦都可以透過 Super Thanks 請 Aaron 食杯雪糕啦，或者請我飲杯咖啡啦，都可以㗎。多謝晒，拜拜。